喂，早晨啊，大家。早晨。咁今日會講下飛書啦。飛書就係呢個字節跳動旗下嘅產品啦。咁首先我想問翻大家，今日做生意最高嘅成本有啲乜嘢嘢咧？人工、鋪租。人工係咪啊？咁其實我都有啲數據嘅。呢個就係2005至到2016年嘅數據嚇，咁就係人工升咗咁多，升咗幾多咧？簡單啲，其實升咗43%，咁係咪好難搞啊？咁除咗用人之外，我哋仲可以用啲咩方法咧？再講另外一個問題，有冇統計過大家公司有幾多套 software， 幾多套軟件用緊啊？N 咁多套，我覺得呢個3.2套咧已經係保守咗啦嚇。咁其實係咪真係要咁多套咧？所以咧嗱，我就成日有個 slogan 嘅，公司用咗飛書，屋企就有多個秘書。但係唔好問我點解屋企啊！我問翻我同事點解先啦。咁飛書係啲咩咧？其實佢係可以幫你哋公司整合晒所有嘅資料，開會亦都有一個平台，亦都係有雲端嘅處理，亦都有翻譯，亦都有即時嘅會議記錄。所以點解佢係一個秘書 ？OK。咁你會睇到，喂點樣 cost saving 法啊？喂，如果你用咗第一樣嘢就係你唔需要用咁多溝通嘅成本嚇，因為你人同人溝通好多時都花費好大精力嘅。咁其實呢一套飛書去包含晒以下你見到好多都係耳熟能詳嘅一啲 software 嘅功能，但係一套過已經搞掂晒㗎啦。咁用咗飛書，所以個秘書咪可以幫你哋做下其他嘢咯嚇。咁同埋另外一個問題就係而家個市場係點嘅咧？而家個市場係唔係大魚食細魚，係快魚食慢魚啊！我問我同事講俾我知嘅呢句説話我都唔識，跟住話有對咁嘅嘢咩？跟住我問佢喂點解啊？其實佢又再顯淺啲同我講，佢就話發射咗先瞄準。其實我就更加唔明咩為之發射咗先瞄準咧？有得兩個例子嘅，第一個就係 Sara 咧，其實佢哋做嘢上面好追求 KPI， 好快嘅。咁佢哋買嘅貨咧，基本上2至3個禮拜已經轉一轉嘅啦嚇，呢啲真係叫貨如輪轉。但係如果你話其他同行咧，其實3至6個月先轉到一轉。OK， 呢一個就係其中一樣，佢哋要快咯嚇。咁另外一個就係 TikTok 啦，我都要講下 TikTok 啦，因為即係飛書都係ByteDance 噶嘛。咁 TikTok 佢哋其實喺8個月裏邊，其實由1億去到1.5億。咁點解佢哋可以增長得咁快咧？其實因為飛書佢哋全球15萬人嘅員工，其實每一日都用緊飛書呢一套系統嘅。咁所以點解佢哋可以做嘢做得咁快？佢亦都可以即係好多語言嘅翻譯啦。咁21個語言，咁有 AI 嘅功能咁樣。咁所以今日我需要嘅引薦咧就係3樣嘢啦，一個就係教育界啦，教育界嘅校長或者副校長啦，咁希望幫到佢哋嘅員工嘅教職員可以減省咗好多 administration， 即係行政上面嘅時間，可以專注翻喺教學啦。咁另外就係中小企啦，40-50人以上嘅中小企啦，同埋就係一啲流程比較密集一啲嘅公司，咁其實都可以幫到佢慳翻唔少嘅流程嘅時間。我公司都係因為用呢一套系統，其實每年都應該慳翻60-70萬 roughly。例如邊啲公司啊？例如邊啲公司咧？譬如物流公司啦，譬如有一啲譬如 accounting 嘅公司啦，嚇，咁佢哋都係做 service、做服務流程嘅相關嘅東西。咁
生產啦咁其實都會係同流程有關嘅，比較密集嘅，咁其實都幫到佢哋好多手嘅，係啦。咁呢啲就係香港我哋有做嘅品牌啦，澳門機場啦小米全線都用緊飛書啦 Toys R Us 啦，香港寬頻啦等等。咁所以咧，老闆真係唔易做嘅。咁如果有飛書，最好呢一個秘書真係冇乜脾氣，可以24小時為你服務咁就如果有興趣可以揾我哋啦scan 翻咁就個 QR code 就可以試用下飛書啦。好咁我今日嘅演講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。